度話俾你聽嗰啲羊毛攞嚟整冷衫。我想講呢度嗰啲羊係相比起其他 fair 咧生猛好多。做咩？我完全唔記得佢係，我記得佢有摩天輪啦，但我唔記得佢有呢個 Merry Go Around 咯。好靚喎，呢個雙層喎。快啲影啊！佢而家嬲我。佢要繼續行啊嘛，因為佢一發脾氣要繼續行啊嘛。哇，好大煙啊！呢個真係有。我第一次食推機就係嚟呢度食，所以呢間係唯一一間係好食嘅咪，真係唔係乾嘅咯。知道而家地方一係太鹹，一係太乾，一係太細嚿。佢呢隻係，我覺得個係好大，同埋佢係夠晒味咯。上次嗰個25蚊乾柴咧又細隻，呢個19蚊。係啊，係咪度啊？有冇味啊？未攞出嚟真係認同 ，OK。係啊，又見到你嘛，影到你喎，係咪啊？你有冇見到啲羊羊啊？有啊。偷死雞。哎呀，偷死雞。執死雞啊！哦，執死雞。越嚟差嘅中文。偷死雞。佢呢個又係偷死雞喎。執死雞。摸到啦。佢都係唔夠手長摸到啦，係嘛？我已經搞你隻杯啊 ！No。叫你裝涼俾佢。喂，唔好攞嚟食啊！哎呀！佢啱啱懟個口喺嗰度啦，已經。佢可能話：個靚仔俾錢佢。You gotta come. Oh, you're not doing it right. Fine. Me neither.